OK 啊大家唔會覺得我講少咗年份啦 OK， 我補印咗咪2年嘅咩 OK， 睇我樣都唔似啦係咪 OK 嘅笑話，我跑正個笑話再擺上去，跟住咧就再創作新嘅笑話嘅，向我自己嘅咩？向我自己嗰個嘅咩創作再挑戰係咪？好啊，咁呢個交話都市風雲咧係咁樣㗎 OK， 空中標示機有冇聽咗未先？我就睇咗未先？睇咗你啦，同學係咪？好唔好先啊？睇咗係咪？好啊，咁於是乎我繼續啦。我未睇嘅同學今日記得上去收學我嘅非常清楚 OK。好啊，咁於是乎計我空中標示機嗰一幕之後咧 OK 嘅2個禮拜後咧，我就翻返嚟香港㗎啦。OK， 咁就翻嚟香港咧就我記得咧就要負責監考 OK， 監考因為我哋做咗係做津校老師㗎嘛，咁就要出去代表學校咧，就幫佢哋呢啲學校監考。咁嗰陣時我記得咧，去咗邊一間學校，唔好講個名啦 OK 啊，佢有因為即係要鋪上網啊，聽到人哋唔係咁好嘅間學校。咁啊，我去到間學校監考咁就監考好悶啦，監考中國歷史我做嘅 A level 3個鐘。你話交個二科都好啲啊，係咪？二科起碼你30條 MC 俾我做下，跟住仲可以做下 software long 一齊做係咪先？咁啊，你中史有得8條問題，我記得 OK， 你睇嚟睇嗰8條問題好鬼悶㗎，你明唔明我講乜 OK？ 咁啊，開頭有啲嘢做嘅，咪即係開頭咪要查你張 admission ticket 嘅 OK， 我幾好玩嘅我啲 ticket OK， 因為點解咧？你知你哋咧，你真係好嘅 OK， 你幫 Sam 嚟㗎嘛，你出小學嘅樣啊，我記得呢個最好嘅真係㗎。坐喺我面前嗰個平玉立嘅女同學咁，睇張相男仔嚟㗎 OK， 你揾啲細佬嚟 OK， 呢個係嘛？好離譜㗎嘛，睇相都好笑㗎 OK 咁樣。我話咁啊，但係嗰個只係話前半個鐘頭，咁我做2個半鐘頭點過係咪？咁所以我嗰2個半鐘頭就點咧 OK， 當時就係咁啦 OK， 嗰個人就係咁㗎 OK， 咁啊另外嗰半個鐘頭就行嚟行去啦咁樣，咁啊過咗啦。另外嗰個睇住嗰8條問題咁睇啦 OK 啊，即係冇得知究竟入唔入當，似常順知咁樣 OK， 咁我都諗啊入唔入當咧咁樣係咪？咁啊跟住頂唔順啦，我人哋講半個就開始又嚟啦，又鳩屎，突然間真係又湧住出嚟喎 OK， 咁啊呢個死啊，我又嚟啦係咪先？咁但係問題話又唔死啊，因為呢次唔係好似上次咁啊嘛，你空中標示機嘅話，我係咩？喺巴士上面係咪？好危急。另一個係咪喺空中上面係咪？更加危急。但呢次喺陸地係咪？冇理由呢個問題係咪？咁啊喺個市場裏邊啫嘛，於是我即係走入 send supervisor 講話我唔係好舒服上去廁所啦。咁佢話隨便啦OK 咁樣，咁啊廁所喺嗰邊咁樣，我入去，咁我諗唔會有咩問題係咪？冇理由屙唔到屎，好似空中標示機嗰個情況咁啊。咁但係問題話嗰間學校唔係我教嗰間學校啊嘛，係個人學校即係監考啫嘛。我唔知道教之前廁所喺邊度咯，咁於是但係湧住嚟啦嘛，係咪先 OK？ 頂唔順啦，於是就入咗個學生嗰個廁所裏邊男廁 OK， 就入咗裏邊 OK， 咁啊好為咁啊，就一入去就梗係最大格嘅 OK， 就入咗去之後就噼啪都喺度爆石啦 OK， 好暢快。嗱我諗唔到有咩原因我有障礙咯，裏邊我已經去緊啦 in the process 係咪 OK？ 咁喺嗰個上面點會有問題啊？係咪先 OK 咁樣？咁當時我去到咧係我大概係第9大週天應該 OK 啊，即係咁啊，咁就呢個時候其實係好 critical。好危險嘅，絕對唔可以俾人騷擾我屙屎 OK。如果唔係，我可能會中屎毒 OK。屎毒嘅特徵就係七孔流屎 OK。你咪話唔嚇人 OK。咁但係我諗嚟諗去話，我覺得照計冇可能會係中屎毒嘅係咪先？應該係好成功地咁完成成個過程係咪？但係呢啲嘢就係咩？幸運之上面都唔係亂屙，我屙得咁痛快咁暢快嗰個 moment，突然間有事發生，你估係咩事？一個好強勁嘅鐘聲啊，咁樣。大家知唔知個鈴聲係咩嚟？係呢個係咩鐘聲嚟嘅？我同學試下講有咩時間嚇？有啲同學話，有啲同學收卷，但係我想搞清楚先 OK。但係我今日屙鎖鏈啊！大佬 OK， 我個半鐘頭已經試 OK， 坐喺裏邊我嘅3個鐘頭卷係咪先 OK？ 我唔係屙成個半鐘頭未屙完係咪先？我屙咩而家係咪先 OK？ 所以絕對唔係收卷嘅聲音，你收卷都唔緊要啊！咁咪由佢收咯，係咪先？幫我收埋啫嘛，唔係一個大問題嘛。咁係咩？唔係走火警，OK， 走火警係人都知係假咁，你做試下去扮驚咩？咁點算啊？咁啊唔使啊，係咪先 OK？所以當時係咩？呢個鐘聲係咩？一個普通不過嘅鐘聲，就係咩？小息嘅鐘聲。你一咁樣講嘅話，但係我陰嘴笑。但係你同學就好奇怪，有咩問題啊？幾好啊 OK。嗱你唔明啊，因為嗰陣時我交下 A 咧冇中史裏面我講乜，大部分嘅學生中1至中5咧、中6咧都應該仲喺學校㗎。OK， 咁一小息鐘聲嘅話 OK， 就好多學生會去廁所嘅裏面我講乜。咁你而家明唔明啊？你同學都係唔明係咪？因為你唔明講係男廁啊嘛。話 OK， 男同學唔好扮嘢啦 OK。有啲人阿華仔你係男校更加好，我知道一定係咩啊？
你哋雖然表面上係溫文爾雅，但暗藏係咩啊？係暴力嘅應該 OK 係咪 ？OK， 各位男同學話俾我聽，如果你小息喺方分至方邊，喺我哋最反叛嘅時間嗰陣時，如果入到廁所見到人哋喺度屙緊屎，會點樣樣？我哋絕對唔會放過啲咁嘅屙屎怪魔。OK， 嗱咁樣，我哋人最犀利嘅殺傷力就係咩？我試過就係咩咧？我就試過係咩？係揾桶水淋落去。OK， 我倒桶水跟住我屙屎啦，死到有啦咁樣，咁就淋落去唔得咁樣。唔係我知嗰係我同學嚟嘅 OK， 跟住出嚟追住我打 OK 唔得咁樣。咁啊比較好啲嘅同學咧就會點咧 OK 就係就比較斯文嘅 OK 就會咩啊？就會扮李小龍 OK 啊，通常我哋就會點樣樣？一入到去個口邊，重者就淋水，輕者都會咩啊？都會踢到佢，哇啦咁樣出嚟係咪先 OK？係會踢下道門㗎，你明唔明？我踢開道門 OK。嗱，女同學會問阿 Sir 驚咩啫？咁你要縮㗎嘛？嗱，你又唔明白個男廁嘅廁所文化啦。男廁嘅廁所門係一定冇鎖㗎，一定爛㗎。OK 嗱，你好晒意啦，喂。因為校長一定會整好翻個鎖嘅爛咗，你明唔明？因為整好翻就冇用嘅2日內就已經爛翻，你明唔明我？因為我哋男生係會點啊？係佢咁有錢啊，整鎖係咪？我哋就入去有咩？縮翻跟住爬翻出跟住 OK， Miss Wong 等於死喎你 OK， 唔得咪踢爛你 OK 咪？我哋當嗰度係 Miss Wong 係咁踢爛佢，你明唔明我？乜踢死佢係咪先？瞓我樓堂一爛係咪 ？OK， 所以變咗道門係一定冇鎖嘅 OK， 爛咗嘅 OK 嗱，咁我同學嚟啦，又嚟 pop up shopping， 好似空中飄士旗咁樣。而家道門咧就冇鎖嘅，係咪？咁而家我就知道咧，就一定係學生嚟嘅，係咪先？唔係真係嚟啊，好快啊！就我都唔明白點解啲 Form 1 Form 2咧咁快可以小息㗎？嗰陣咧係咪先？已經有人行緊入嚟啦，啲聲 OK， 好快好快，你唔使放學嘅咩？即係你都行出嚟㗎嘛，係咪先？好快咧，跟住已經有3個男仔行入嚟，已經行入廁所嘅，得好大壓迫感啊！話俾你聽，一行入嚟已經聽到佢咁樣講嘢啦。當時我坐喺裏邊㗎嘛，係咪？道門係開嚴㗎嘛，係咪先 OK？佢入嚟呢個，哇，好 Q 臭啊！屙屎！當時我啱啱屙緊，我希望其實我塊熱咗係咪我已經？係咪？咁啊，有同學曾經話：阿 Sir， 咁你塊熱燜水掣啦！嗱，你唔係咁灰係咪啊？你諗下，如果我當時即刻燜水掣，係咪好笑？你諗下，你幻想啊？有冇幻想你嘅讀書？你諗下，如果試下跟我覺得幾灰係咯？如果真係即刻燜水掣啦嘛，有3個學生行入嚟，跟住個反應就咩？哇！好 Q 臭，因為嗰陣時跟住，即係我係學生，我㗎。即係你話俾人聽，我係啲水，係咪？係啦，係咪？你明我？點解要掹水啫？咪真係好好笑，諗下真係好好笑㗎嘛！你試下真係咁啊！喂，好臭啊！屙屎嗰陣，即係嗰3個先至行落去啦，係咪？你死緊啦，係咪先 OK？係咪？所以我當時係看耐住 OK，盡量唔拉水掣係咪？我都試過想掹嗰啲人都係唔好 OK，係咪？繼續臭死佢哋希望 OK。好啊，咁啊嚟啦，我都知嗰陣啦，行電魚行呢個死緊㗎 OK，係咪 ？OK， 咁我哋可以試試，我最知我打釘喺度我話阿 Sir， 咁你快啲揾啲手頂住度頂唔到。嗰個廁所已經咁鬼大格 OK， 我伸隻手頂唔到棟門 OK， OK， 我兩隻腳都頂都頂唔到 OK， 你明我講乜 OK？ 阿 Sir 有啲我話阿 Sir， 我個地拖啊冇咯，佢真係地拖我頂住啊，係咪先 OK？ 跟住咁啊冇地拖，你明我講乜 OK？ 我伸隻手佢都 OK， 唔得你明唔明白 OK？ 咁但係當時我唔可以停止屙屎嘛，你明唔明 OK？ 啱啱隻9大周天係咪先 OK？ 我唔想層樓屎你明我講乜？點算好咧 OK？ 我講而家有天才，所以我當時點樣樣？我唔可以停止我屙屎，但係我可以暫我屙屎係咪？咁我就當人哋聽唔到嘛，會點啊？會叫㗎嘛，係咪？阿仔咁咪一個阿仔咁有啲影嚟㗎嘛，係咪先 OK？ 我點我3個月就制止住我屎先 OK， 跟住出嚟咁樣頂住個門嘅我。誒，我點解要咁嘅姿勢 OK？ 阿 Sir 點解你即係瀟灑啲咁樣？但係會閃到啊！你明唔明我講乜 OK？ 要站住㗎嘛，係咪先 OK？咁有人頂 OK， 咁於是佢頂完佢落翻去 OK， 我咪再坐翻上嚟屙屎咯。佢坐嚟聽，佢又再頂 OK， 睇下到時食完係咪先 OK 㗎？睇下邊個咩 OK， 我唔驚你係咪先 OK 啊？咁啊咪哇！所以當時我係咩？啲現實時代 OK 唔得，真係唔當我都聽到佢講完啲嘢，啲黑影嚟緊，黑影嚟緊嘅 OK 咁樣。咁於是我話睇，於是我計過㗎啦，應該差唔多要起腳㗎啦 OK。咁於是我就咩？我就出去頂住個門啦，係咪先 OK？ 我諗住萬無一失，應該冇事嘅。但係我低估咗呢3個男同學，呢間學校原來係咩？雖然係一間 Band 1學校，但係佢哋創意係無限 OK。咁既然話要鼓勵創意工業，其實我哋嘅學生新一代好有創意係咪先 OK？其實佢哋講反斗嚟講嘅話，算係一絕 OK。呢3個學生我諗住佢哋踢，但係佢哋3個唔係
聽，就倒水人唔係嚟倒水 ，OK， 佢哋可能冇嚟睇糖，個倒水咁大力係咪 ？OK， 佢哋嚟咩 ？OK， 當時我嗰架係咩啊？喺呢度好多架㗎係咪先 ？OK， 但而家你符合緊㗎 ，real 緊 OK， 我呢度其中一架 OK， 呢度我呢度 OK， 明唔明我講乜？於是乎到就可以見翻係咪先 ？OK， 咁啊，即係啱反震咗，你都做個餘震嘅呢度，你明我講乜係咪？哇！咁當時呢3個男同學原來係咩？係好有創意，佢冇諗住去踢到，佢只係你其中一個人同我哋個同另外嗰兩男同學講。佢嗰邊，我呢邊，我前邊。咁於是乎，佢哋兵分3路，係咪 OK？ 我哋唔係嚟聽門，原來佢哋係咩？佢只不過係咩？好奇 OK， 係想擒上嚟望我，而但係我做片，我當時已經係擒到姿勢。OK， 啲學生，你明明咁細個就符合我係咪先 ？OK， 係咪先？我傷害咗弱小心靈，你明唔明我講乜？唔係嗰3個男同學真係好驚啊！見到唔係啊學生嚟嘅話，一上嚟嘅都唔似一上咁啊！咁啊，但係出去仲潤我咯，出去我啲好明顯，我先伸隻手定住我，我當時好無奈係咪？但係咪有咩繼續係咁樣問佢哋幫我試係咪 ？OK， 未完啊！呢3個同學，我都唔知點解佢3個同隊有手㗎，真係咪先？我好興奮 OK， 咁當我即係我細個玩人都係咁，都好開心，未玩完嘅佢。當我監考完之後 OK 走嗰陣出門口，佢哋又唔知係小息定係放學咯。又等我喺度，喺門口度等我，跟住見到我一行過，阿 Sir， 跟住乖，個姿勢幾好 OK， 你 keep 住啦 OK， 啊你好啊 OK 真係，啊。